Hello 姐姐 ，Hello 你好。Hello 你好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Yulaika。Yulaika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46歲。46歲，結咗婚未？結咗婚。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啊？有。有幾多個？一個仔。一個仔。係。幾多歲啊21歲。哦，OK。咁你喺香港做咗幾多年呢？你喺香港都今年都差唔多20歲，先20年。差唔多20年啊。係。OK，咁你照顧咩人多啊？多數都係照顧老人家。全部都係照顧老人家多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OK，咁你照顧開健康嘅老人家，定係有啲唔健康嘅，譬如要推輪椅啊，要換尿片啊，多數都係。同埋沖涼。多數又健康。多數都係照顧健康嘅，係咪？出去推輪椅咁。出街就推輪椅，係咪啊？咁你有冇試過幫婆婆沖涼啊、換片啊嗰啲啊？沖涼換片嗰啲咧，好似有一個。有一個婆婆。係啊係啊。做咗幾多年啊？嗰個？嗰個係3年。3年係咪啊？係。我見你之前嗰啲僱主都係照顧到啲婆婆走咗，係啊。跟住就轉另外一啲。係。照顧另外一啲婆婆，係咪啊？全部照顧婆婆，有冇照顧老人嘅公公啊？有一個公公。之前都有照顧過公公嘅，係咪啊？都係健康嘅。健康。OK，咁你識唔識同佢哋去醫院覆診啊？嗰啲啊？係啊，識。識嘅。係啊。OK，而家呢個婆婆照顧咗幾多年啊？啱啱而家呢一個？啱20日咯。20日？21個月。21個月。係，我差唔多滿月啫嘛。哦，即係未完約嘅2年，係咪啊？婆婆幾多歲啊？90日。91歲。係。得婆婆一個人，仲有冇其他？一個人。一個婆婆啫。係。咁而家婆婆走咗啦。走咗啦。係咪啊？係。咁邊個做僱主㗎？小姐定係婆婆啊？嗰個先生，婆婆個仔。婆婆個仔做僱主嘅。係。OK，咁而家婆婆走咗啦，跟住就而家要轉其他僱主，係咪？你都係想照顧老人家，係咪啊？係。OK，咁買餸咧？買餸食。買餸食，煮飯咧？識。都識嘅。你識煮咩餸啊？講啲嚟聽下。係啊。到咗你女人家呢個好簡單啫嘛，淥菜蒸魚，燜嗰啲嘢咯，燜嗰啲排骨咯，律椒咁咯。即係老人家食嗰啲嘢你都知㗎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咁你而家唔需要翻印尼㗎啦。唔需要啦。而家婆婆走咗，可以即刻轉僱主，出咗 visa 就去新老闆嗰度翻工，係咪？OK，如果婆婆咧要推輪椅啦，或者要餵佢食嘢啦，或者幫佢沖涼啦，換片啦，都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OK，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